呢度。呢場。係咪啊？小心我暗腳啊！呢度啊！嗱，收腳保住啊！呢度啊！呢度。衝除得唔得？所以你一攞。起，轉手上啊！嗱，踏，腳尖向前，步行斜線，劈，嗱，以腰為軸，得唔得？膝頭哥推前啊，唔過膝尖，嗱，跟住起，吸氣，走，嗱，斜線，得唔得？大概45度，再走，劈，放鬆個肩膊。沉，係咪？上頭，因為你打下邊咧，嗱，你打呢度，明唔明啊？你一劈落嚟，你一擰，我就披身㗎啦，啊，披得好快嘅，我就披身㗎。就算我披身都唔緊要，你入咗嚟啦，唔緊要，即轉手，一轉翻上嚟，冇錯。一劈，你打咗跟住轉手，唔好諗，打唔到就轉手，明唔明？就跟住畫落嚟。明唔明啊？要咁樣落，你要慣嗱，你係截住佢個筋位，截住佢出手嘅位嗱，你要佢唔接你唔得，你要佢隻手一定要喺呢度嚟，明唔明啊？佢隻手唔喺呢度嚟，你就擲成個頭，即係擲虧得㗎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個手唔喺呢度嚟嘅，成個頭小心。留手啊，自己要知道。咁所以你個手落，係咪啊？嗱，所以呢啲攞抱頭踭劈，抱頭踭劈腳，呢隻手攞，攞，接晒呢啲嘢，即係攔路虎咁樣啦，攔住佢。嗱，呢個就同呢個踢嗱好夾嘅呢度，得唔得？不過暗腿嚟嘅，自己留意啦嚇。跟住咧嗱，你呢個咧。嗱，如果你由劈山轉降龍咧，嗱，明唔明啊？降龍，嗱，我劈落嚟，佢曲1、2，接住落，唔好等，兩下接住落，劈就入。你感覺如果爭沉阻咗你一帶你走圈咧，你就打後腦，掹膊頭踩。呢一個咧就內藏24氣探馬，即係摔。一踏掟摔，呢個就一踩跌，明唔明啊？落呢個，轉啪，呢個手咁就去啦，明唔明啊？一掹佢低頭避到你咧，就仲有呢關，仲有呢關，仲有呢關，得唔得？所以就形成呢個動作啦。呢個叫降龍伏虎，隻腳一提掛提掛提掛提，嗱條腰轉，練一練呢度，呢度提後掛提。呢度
提呢度後掛得唔得？提腳呢度知咩啊？呢度呢個後掛得唔得？佢嗱隻手按住我手呢度啊！頭先放呢下，隻腳咁樣上啊，刮地風咁上啊，或者俯引腿咁上，出手抱頭得唔得？出手抱頭刮地風呢度，所以你嘅腳玩熟咗啦，嗱，明唔明啊？跟住上嚟伏虎 ，OK 呢個伏虎清楚嘛？抱頭踭抱頭踭呢度嗱，隻手部動作呢個啊。呢度條腰啊，一條腰轉嗱，你隻手攞嗱呢度啊，一攞掛嗱條腰咁放啊，去打形意個劈拳咁喺度啊，下邊就危險係呢啲腳啦，小心刮地風，呢個叫刮地風或者俯引腿。咩叫俯引腿啦？呢度可以清楚啲啦。上寸下五寸咁打落去，嗰個冚樹啊，個斧頭冚落棵樹度啊。我隻腳咧就好似個斧頭咁冚落去啊。係啦，好似踢波咁樣，冚就冚埋去啊。斧印，斧頭個斧啊，個印就係嗰個刀印個印，斧印咁打落去。啊，你平時練你可以。攞個樁嚟練下啊！人就唔好啦嚇，個樁應該 OK 嘅，人就小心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呢度啊俯引腳，咁如果我俯引腳勾翻轉頭後掛，我拖佢嘅，佢就冇得走啦，明唔明？我俯引腳，我拖佢嘅冇得走啦。焗住翻嚟啦，因為個重心俾我控制住啦，咪焗翻嚟咯。咁咪嗰啲咯。咁如果我俯引腳，我放佢走啦，咁咪腳尖咯，係咪啊？明唔明？因為我冇拉走佢啊嘛。咁通常中咗腳之後，一係就走嘅啫。如果佢真係要翻嚟嘅，都冇法子㗎。佢中意翻嚟嘅，咪翻嚟咯。佢中意翻嚟嘅，咁我又冇特登拉住佢噶嘛。我又冇霸王請客請，翻嚟啦！我冇噶噃，只不過我踢完佢之後，佢又想翻嚟喎。嗱，呢個咪閘咯。嗱，腳咯，再遠啲，再退多步嘅。仲講腳法，所以你幾時用腳尖係啦，最難擋啊下邊啦。